Hello，大家好。今日想為你介紹一個非一般嘅羅漢果茶。咁點解佢係非一般呢？因為佢除咗可以化痰止咳啦，佢仲可以醫治鼻敏感同埋氣管敏感，仲可以對我哋嘅明亮嘅眼睛有幫助嘅。咁材料方面呢，就羅漢果一個啦，咁啊雪梨乾呢就有2兩，跟住一啲紫色嘅無花果就有5粒，另外辛夷花有10粒。咁啲材料呢，我就清洗下佢，跟住就浸佢一陣啦。咁個砧板下面呢，就墊塊濕布啦，就係安全起見啦，就避免跣刀嘅。咁呢啲係辛夷花嚟嘅，咁我哋就要拍扁佢。咁辛夷花呢，性質呢就溫熱嘅，咁咧佢對於鼻炎啊、鼻敏感啊係非常有幫助嘅。咁同埋呢，佢又可以去風寒啦，又可以治頭痛、牙痛。咁都可以幫到。咁另外呢隻呢，就係紫色嘅無花果，咁佢就寫住係美國嘅啦。咁同埋呢，佢係有花青素嘅，咁所以佢比普通無花果呢多咗一個好處，就可以保護我哋隻眼睛啦。咁同埋無花果本身就可以潤肺止咳，又抗衰老、抗氧化。咁呢係雪梨乾啦。咁佢又可以潤肺啦、止咳啦、去痰啦，又清熱。咁都係好到對我哋個肺呢都係好有幫助嘅。咁呢個係無花果，咁我哋洗乾淨個外皮就得㗎啦。咁個無花果呢，我哋就輕輕拍開佢啦。咁我哋買嗰陣時呢，就梗係揀一啲個殼唔好爛嘅啦，同埋呢，以前就有人教我呢，就係當佢好似個乒乓波咁，咁啊輕輕咁彈下佢，即係放喺個台面啊，咁啊彈下佢。咁如果佢彈下彈下嘅呢，咁就係好喎。不過而家多數鋪頭都唔會俾你咁樣攞個無花果喺度彈下彈下，咁啊唯有只係佢唔會爛嘅，咁我哋就 OK 啦。咁而家個無花果呢，拍開之後呢，你見好深色呢，佢係會特別甜嘅。有啲無花果好淺色嘅，咁不過都係開咗裡面先知道佢靚唔靚咯。咁跟住我就煲熱咗2.5 L 至3 L 水度啦。咁呢水滾就將啲材料放落去，咁跟住冚埋蓋，直至佢滾咗之後呢，我哋就轉細火啦。咁啊轉細火就煲佢20分鐘。咁跟住呢，就可以熄火，就再焗多佢30分鐘。咁之後就可以飲㗎啦。咁佢嘅味道呢，就係好清甜，而且呢，你仲聞到一陣香味嘅，一陣好通鼻嘅香味添。咁如果鍾意我條片就 like、share 同埋 subscribe 我 channel 啦。咁喺我條片下面呢，都有紅色訂閱嗰個位置嘅。咁你可以撳埋隔離個鐘仔啦，選擇全部，咁啊訂閱成功㗎啦。咁係費用全免嘅。咁如果鍾意我條片，仲可以 like 埋佢添。咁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